脾氣，仲打到我阿媽。咁當時我兩個家姐知道呢件事啦，知道我老婆打到我阿媽啦，佢哋兩個又過咗嚟，又打到我老婆。跟住我老婆又過咗嚟咧，又話就發爛渣啦，就話我媽如果唔搬走嘅話就報警，話我阿媽謀害佢。咁你阿媽係咪謀害佢啊？呢啲老人家嗰啲心態咧，就我哋好咩嘅，好難明嘅。好難明，但係你阿媽傷害咗人喎，真係嘅喎。傷害咗人，啲老人家啲思想係比較咩噶嘛，比較封建啲噶嘛。咁你封建啲，咁你傷害咗人嘅，咁咪天子犯法與市民同罪咯咁。啲老人家你可以追究得咁多嘅咩？係咪先？點解唔可以追究咧？我一個肚活生生7個月，話冇咗就冇咗，點解唔追究啊？追究都冇辦法啦，係咪？追究佢咁大年紀，你可以追究佢咩咧？坐監咯，做乜嘢啊？坐監咯，你唔知嘅咩？講我老媽子嚟噶，我忍心俾佢坐監咩？小姐姐。咁你忍心等你老婆7個月個肚冇咗咩？唔忍心都冇辦法啦，而家啦，已經既成事實，已經係嘛？既成事實咧，都冇辦法可以改變咩啦？你仲喺度玩銀仔先啊？冇玩銀仔啊！而家我聽到你嘟一聲，我聽到你玩緊銀仔喎。呢啲心煩嘅表現啫，而家就心煩氣亂，而家心煩嘅，你唔好玩銀仔啊。OK，而家唔玩，而家同你傾偈咯。咁反正你聽日講埋先啦。佢而家就我兩個家姐知道我老婆又打到我老媽子，跟住佢哋又過嚟打到我老婆。咁我老婆又講啦，如果我阿媽唔搬走，就報警話拉佢，話阿媽謀害佢。咁我老婆當時咧就好嬲，仲鬧咗我兩個家姐。咁我媽又嬲啦，見佢鬧我家姐係嘛，就攞你啲屎啊尿啊就淋咗我老婆。咁後尾冇辦法啦，我唯有叫我老媽子搬翻老屋住啦，因為我老土屋噶嘛。點解佢要攞屎嚟淋你老婆咧？就因為佢俾嗰啲藥偷偷俾我老婆食。唔係啊，你阿媽淋屎啊！你啱先話你兩個家姐走過去打你老婆，唔係你老婆打你兩個家姐，你阿媽攞啲屎過嚟淋你老婆啊？係啊，因為我老婆鬧咗佢啊嘛，鬧咗我兩個家姐啊嘛，當時啊嘛，明唔明啊？淋咗我兩個家姐嘛，當時咪嬲咯，我嬲咪攞啲屎淋咗佢咯，咪咁樣咯。點解佢唔淋你嘅？唔係我鬧佢啊嘛，佢點解會淋我咧？係咪先？你仲笑先啊？其實應該要淋你噶。我知道淋我啊，但係佢淋咗佢，事實係佢淋咗佢，唔係淋咗我咧。係啊，你應該你自己去淋或者自己去食，你明唔明啊？我知道係我錯。你要當住你阿媽面，你淋我老婆嘅，我食咗佢，你信唔信啊？嗱，你要咁樣啊嘛。你話俾佢知，我中意食屎，你一淋我老婆，我即刻食晒啲屎佢。你明唔明啊？明。你話我中意食屎嘅，其實我，你笑乜嘢啊？好無奈啊，好無奈。係啊，我唔中意食飯噶，我中意食屎。我食完屎咧，我屙啲飯俾你食啊，老母。所以而家咪煩咯，而家就煩咯，煩呢件事。煩乜嘢啊？煩你冇食屎，所以你冇屙飯俾你老母食係咪？又唔可以咁樣講我老母嘅，係咪先？咁唔講你老母，一係講你家姐咧。你家姐兩個中唔中意食啊？佢就肯定唔中意食啦。點會唔中意食咧？你走去人哋嗰度淋屎咯，係咪先？你應該食晒啲屎佢，然之後屙翻出嚟，然之後挖俾你老母同埋你兩個家姐食咗佢，等佢快高長大先啱噶。唔可以咁殘忍嘅，即係始終係自己屋企人親人係嘛，又唔可以太殘忍嘅呢啲嘢，真係。殘咩忍啫？我情願自己去受呢啲難，都唔俾自己。咁你點解唔去食咗佢呢啲屎？食咗佢冇意義啊！改變唔到現實啊嘛。點會冇意義咧？香啪啪。點會香咧？咁點解會唔香嘅？點解會淋喺你老婆身上咧？所以當時佢鬧咗我老婆，唔係鬧咗我兩個家姐啊嘛，當時啊嘛，所以我媽就發嬲啊嘛。點解要鬧你兩個家姐咧？就因為我老婆打咗我老媽子。咁點解你老婆要打你老媽子咧？就當時就俾咗啲偷偷去神婆嗰度買啲藥。咁我又問你，咁你覺得你媽子啱唔啱啊？佢肯定唔啱啦，肯定唔啱啦。咁你都覺得佢唔啱嘅，咁有咩好講啊？所以而家都就嗱，你睇下人哋啊，嗱，我連啲人嚟上嚟啊，嗱，你聽聽人哋啲聽眾講下嘢啊，嗱，喂，你好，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。